Hello， 大家好，我係設計師阿 Ben。我哋今次嚟到惠陽我哋嘅源頭家私工廠，因為好多客戶同埋朋友都問我，其實家私嘅製作流程係點？咁咧，今次咧我哋就同大家去介紹一下啦。其實家私製造係分咗4個流程。第一，首先係設計圖嘅製作同埋落實。第二，係板材嘅切割、生產嘅流程。第三，我哋會喺家私廠裏邊試裝嵌。第四，我哋就會運輸到有香港每一個唔同嘅項目嘅地方啦。我哋第一個流程係設計圖製作同落實。咁其實我哋咧預先已經叫咗我哋嘅國內同事咧，俾咗啲設計圖，我哋喺香港同客戶已經對咗一次噶啦。咁我哋上到嚟工廠咧會 double confirm 嘅。咁其實喺個圖嘅最左手邊咧，就係我哋必須要知道嘅資料，例如嗰啲膠板嗰個型號，同埋有啲譬如電器嘅尺寸，我哋已經係所有資料會留翻晒喺度噶啦。再嚟咧，我哋會再 double confirm。嗰個圖裏邊其實有啲咩部分咧，我哋有漏咗嘅，咁我哋會再詳細睇多次。如果冇問題咧，我哋就會進行第二個部分。而家呢個年代，我哋所有嘢都電子化，咁嚟到第二部分咧，我哋叫拆單部分。我哋而家咧拆單師傅咧就係將所有頭先我哋嗰啲圖嘅資料會擺落呢個電腦程序裏邊咧，分開，即係我哋用開400尺嘅板開料咧，佢會喺個電腦度咧自動去到編排點樣去開料嘅。跟住咧，我哋個拆單師傅咧做完剛剛嘅程序咧，佢哋咧都會留翻個連結去微信俾我哋，等我哋可以喺香港去 check 一 check 翻其實我哋拆完單嗰啲櫃嘅內容齊唔齊，啲櫃嘅尺寸同埋甚至乎所有資料喺咪度齊唔齊，就係咁噶啦。咁第二個部分咧，我哋會嚟到開板同開料嘅流程。咁剛剛我哋喺辦公室裏邊咧，其實咧已經有檔案咧，已經可以輸入呢部機裏邊，去到做一個記錄，咁我哋跟住可以開板開料噶啦。咁我哋喺呢度開完板之後咧，所有嘅料我哋會分批，同埋分唔同嘅櫃，就放喺呢一堆嘢，就等陣間去裝嵌噶啦。我哋所有剛剛開完板嘅料，我哋亦都會係一個全電子化嘅封邊機，同埋彎邊機去封啲料嘅邊嘅。嚟到呢度係我哋電子封邊機嘅位置。咁你而家見到呢邊咧，係一個食板嘅封邊機，專係幫呢個食邊嘅位置嚟㗎。咁嚟到呢一邊咧，其實右手邊咧，我呢個右手邊咧就係一個圓弧嘅封邊機。而家咧家私都好興圓弧邊㗎嘛，咁我哋都係用呢部機去封邊嘅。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條片，請大家 like、訂閱同留言。想知道片裡面更多資訊嘅，可以 PM 我哋。